啊，拍咩片啊？屌你一上到嚟啊，反咗車啦！拍乜嘢啊？我究竟喺度？啊？真係啊！唉。好啦，開始啦！而家橙色同黃色車啊，兩個都係麻煩友嚟㗎啦啊！點解我快咁多嘅？嗱，呢啲心地唔好啊，兩家一齊反咗啦就。點解你嗰個快啲嘅？我點知啊？你咁慢咯。啲彎就贏翻。呢個6分左右。點解你嗰個咁快嘅就係？喂，拍唔到㗎，我咁樣，好唔好啊？你可唔可以好少少啊？點解電視做咁好啊？發幾個車位喎？我隻尾就勁咯，真係你隻尾壓得死一世啊！俾後面人哋行先啦。我頭先諗住用嗰招唔得添。嚇？諗住整反你啊嘛！你成日偷車喎？咩偷車啊？唉，時間嚟到2分鐘啦嚇。喂，你咁樣俾佢過嘅喂？我哋直路過㗎喎。點解你快咁多呢直路？你啲齒未行順啫。聲耍線。嗰招係啱嘅。好啦，時間嚟到3分鐘啦。你繼續行，lap 佢一個圈先。佢係咪用緊25次啊？冇嘅，一次唔會差咁遠㗎。好啦，時間嚟到3分半鐘。橙色車已經翻 lap 緊啦，黃色車一個圈啦。等埋佢啊，費事咁慢。喂，唔係企喺個位啊喂！好啦，4分鐘，4分鐘啦！哇，冇事，繼續。而家橙色車同黃色車拉開咗1個彎嘅距離。我好快俾佢追翻上嚟喎。呢個就係心地唔好，再翻 lap 到佢一個圈。唔好撞嗰度，行嗰啲。推佢出場外，推佢出去。唉，3球。時間仲有10秒。係咪我哋好多電㗎啦？ 10秒。喂，得，冇事，又可以繼續啦。
但係佢撞咗牆。喂，冇後波嘅咩你？但係點解佢快咁多嘅？你行順啲似先啦。喂，快啲衝埋個尾圈佢啊！喂，唔使試啊，佢到時改 check 嘅。係啊，我知啊。喂，阿源你又做乜嘢啊你？喂，你睇下。喂，你快啲啦！喂，好曬啊呢度。做咩你唔玩車？你衝埋個尾圈就算啦，嗰邊好危險。好危險啊！嗰邊有幾架 GT 喺度。哦。哇！好嘢。冇事，好安全。Sorry。我哋有埋牆嘅。你快啲衝埋個尾圈佢啊！6分鐘啦已經。8分鐘㗎嘛，我哋 final。8分鐘咩？係啊。佢完啦就嚟。8分鐘㗎。喂，已經過咗6分鐘咯喎！你停咗喺度停咗2分鐘喎。8分鐘啊！我以前你塞車點解冇我車嚟嘅？快啲啦！佢隻摩打身啊！有啊，俾佢威下先，直路先過去。哎呀！出直路，出直路，出直路，出直路。好啦，時間嚟到7分鐘啦，就係完啦，比賽就係完結啊！7分鐘。好啦，仲有45秒，最後45秒啊！而家你個街撞你唔到嘅。好啦，最後20秒，最後20秒啊！衝埋，應該仲要跑多1個圈啊！而家睇個走勢係，哎呀冇啦，收車。好啦，留胎蟹圈。好啦，好8分鐘完。